廣府飯局食得係福，談天說地老友滿屋。嗱，我哋今日講咧講眼睛啦。嗱，人咧眼睛係好重要嘅嚇，心靈嘅窗口。同埋咧，我哋玩拳嘅人咧，隻眼咧盯住你邊度，睇住你邊度咧，就知你做咩反應㗎啦。咁所以一眼盯實佢咧，佢都走唔甩嘅，仲要話係咪啊？一眼觀七啊，真係。係啊。講開眼睛咧，咁啊普通話同粵語裡面咧，表達個眼部動作咧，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嘅。譬如咧，睜開眼睛。睜開眼睛喎，我哋咪即係擘大隻眼咯。嗱，廣州人咧成日都話瞓醒覺未啊，擘開眼未啊？嗱，要咪擘大隻眼咯。往上看。嗱，往上看喎，反白眼啊！往上看咧，喂，你睇下上邊啊。咁你話如果隻眼咁樣，咪即係反白眼咯。往下看啦。眼耷耷啊，係咪啊？橫下看咧，好多人咧就將自己眼咁樣咧，就梗係眼耷耷、眼濕濕嘅，做乜嘢係俾人鬧咯？啲小朋友啊，成日俾人鬧到眼耷耷、眼濕濕，咁啊隻眼梗係望地下嘅。那往左往右看。正常人咧往左往右望咧，我哋就咁轉埋個身過去嘅嚇，轉埋個身。如果你眼睛咁樣咧，叫做眼麗麗啊，眼睄睄啊嚇，斜呢眼啊，叫做斜呢眼啊嘛。嗱，射住你啊，嗱咁樣咧喺同人嘅溝通入邊咧，呢種表情咧係非常之唔禮貌嘅。眼睛看中間，對眼。對眼，鬥雞眼啊嘛，時時小朋友都會玩㗎啦，擺隻手指喺中間，兩隻眼啊，梗係鬥雞啦，係咪啊？眯着眼睛。嗱，呢啲叫偷眼屎咯，眯隻眼睛。小朋友詐瞓嗰時咧，咁啊梗係眯隻眼睛睇下你想點啊嘛。嗱，呢啲咧喺小朋友咧個遊戲入邊咧，時時都會做到嘅。偷眼屎啊！偷眼屎啊！裝睇啊！閉上眼睛。嗱，眯埋隻眼或者黑埋隻眼，我哋廣州人咧就時時都會用噶啦。最多咧就係黑埋隻眼冇眼睇啊，係咪啊？即係你都睇唔到啦，係咪啊？講閉上眼睛咧，咁係唔想睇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就話黑埋隻眼都冇眼睇啊。